升晒價呢啲麵包，最早嚟就9毫零子，跟住1.05蚊升到而家1.5蚊。咁我哋啊執幾袋啊，發棍啊！呢隻就係我哋食開嘅酸種麵包，算係比較中上價錢㗎喇，6.5蚊，有得找1分錢，全麥嘅，幾好啊！呢隻冇糖冇鹽，麵包都幾條咯。嗱，一條酸種嘅，呢啲係發棍切成咁樣嘅2條，乜嘢都升晒價喎。睇下呢啲我哋食開嘅朱古力，可能係美國有關嘅邪惡嘅美帝升咗啲關稅之後啦，呢個以前呢就10蚊就3片嘅，依家就10蚊2片啫喎。70%嘅可可，我哋食開85%啊，10蚊啊2盒。西樵大餅，睇下我哋今日買唔買西樵大餅先啊？幾鬼大個，24蚊就1/4，即係一個西樵大餅就係咪100蚊咧？都唔平嘅喎，啲西樵大餅，忌廉芝士包嚟嘅，其實依家都好鬼流行啲法式軟包。我哋都慣咗嚟呢間嘢買㗎啦，每次都睇下今日買邊種啊，好多選擇嘅嗱。我哋又有收穫咯喎，話要稱嘅咩？唔使㗎，哦，幫手切切佢啫係嘛？我以為要稱，往時唔使稱啊。馬卡龍，呢度試下酸奶係咪？呢邊咧有甘蔗水啦、果蔬汁啦咁啦，始終都係好生意，啲客人絡繹不絕。有咩發現啊？邊個啊？他想買這個。佢試過咩？剛剛試過，他說好吃。哦，叫做咩？法式口乳奶香片。哇，個名咁複雜㗎喂，5送1喎。係啊，買5送1，10蚊雞6片，6蚊雞1片。今日要買1片。好多收穫啊！我係做搬運嘅啫，今日過嚟就我呢度自己埋單㗎喎，員工都慳返喎。我哋係會員咩？哦，呢個就30。呢個要20，咁啊50啦，口算就整下成嚿水喎，買麵包啫喎，係幫得下手啊，沙律冇啦係嘛，85蚊埋單。好吃啊！迫不及待咁試下你話好唔好食先？好食俾我試下。